Hello， 大家好，我係 Gadget Gang 嘅 Vincent 啊。真無線耳機我哋都拍過唔少片啦，其中一款比較多 view 數嘅咧，就要數到日本品牌 Philo 推出嘅產品啦。今次佢哋再接再厲推出全新嘅 ZE8000啊，梗係要試一試佢啦。咁今次 ZE8000嘅外形同之前推出嘅 ZE2000同埋3000咧，可以話係完全唔同嘅。官方就形容佢做真無線耳機嘅一個 game changer 啦。咁究竟有幾犀利呢？依家就嚟開箱睇睇佢啦。咁個包裝盒都好靚啦，上面又有好多日文嘅解說啊，果然係日本品牌。打開咁個說明書幾大本嘅喎。咁有一盒係配件啦，耳機就見到係咁樣樣嘅。充電盒同埋耳機，棍仔狀嘅真無線耳機都有唔少，但係呢對 ZE8000嘅外形都幾特別㗎啦。佢係有一個長條狀啦，側跟咗一個比較大型嘅位置，再夾埋有一個耳實位添。睇落去咧就好似分咗3節咁樣樣嘅。咁拎上手咧其實都幾輕身嘅，但係睇落去個外形設計咧就真係幾有個性嘅。都有啲擔心佢會唔會外邊嘅部分比較大，會戴上去會有啲 balance 嘅感覺咧。咁我哋一陣間就試下佢啦。另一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耳膠會包覆埋呢一個位嘅，基本上掂到耳仔嘅地方咧都會有隻膠包住嘅。官方就話係希望提升到佩戴嘅舒適度。咁又配合翻呢個咁特別嘅設計咧，佢附送嘅耳膠都係咁樣樣嘅，就除咗出邊嗰度咧，仲有一個包覆位，總共有5個 size 嘅耳膠啦。咁 Philo 嘅 Type Q 專利耳膠咧，都已經係相當之出名㗎啦。相信 ZE8000呢個咁特別嘅耳膠設計咧，都會係佢嘅賣點嚟嘅。咁又再睇下啲咩配件啦，有一條充電線。咁反而呢一個配件咧就比較有趣啦，就有支棍仔啦，同埋一個總共10個嘅一個 dust filter。咁 dust filter 就係拎走耳膠之後會見到嘅一個防塵膜啦。咁佢都有附送咗一張說明書去教你點樣更換呢個 dust filter 嘅。平時啲耳機都會有呢個 dust filter 嘅，但係就唔係太多會有得俾你更換咁。呢個都係幾貼心。如果你日後用得污糟咗咧，就可以換一換呢個 dust filter 啦。咁佢個充電盒咧係咁樣向上推嘅，都幾有型啊！無論係耳機定係個充電盒咧，都用咗一啲凹凸嘅塗裝啦。除咗靚之外咧，亦都冇咁容易污糟嘅。咁而家就嚟正式試用啦，咁樣可以單手試開都幾有型啊！一樣係啦，打開咗充電盒之後咧，就喺電話嘅藍牙設定度都揾到佢噶啦。感覺上係真係嗰個橫嘅幅度係幾大嘅，戴咗隻耳仔之後會唔會突咗好多出嚟咧？出奇地係幾舒服嘅喎，戴落去。首先我戴真無線耳機咧，覺得大粒嗰啲係會有啲墜嘅，但係呢隻就嗰個重量分佈好似幾好嘅，戴落去唔會覺得墜出嚟啊。同埋你睇佢冇呢個耳翼同埋耳掛輔助，但係戴落去係非常之穩陣嘅。即係你見我咁樣嘗試去轉佢咧，其實都唔係好轉到嘅，佢係好穩定咁樣掛咗喺你個耳窩度。同埋佢成個入咗耳仔嘅位都有直膠包住咧，咁戴落去真係幾舒服嘅，真係唔覺會有啲異物入侵你耳仔咁嘅感覺啦。如果你平時係好驚呢個入耳式設計嘅話咧，可以試下呢隻。好，咁初步試完之後咧，我哋首先講一下呢隻耳機嘅一啲特別嘅賣點，之後再詳細講下試聽嘅感覺。ZE8000咧就標榜自己有呢個8K 音效啦，其實正式嚟講咧喺音響界就冇8K 音效呢個標準嘅。咁 Philo 所講嘅8K 音效咧，其實係用8K 影像去比喻嘅，即係話佢哋嘅聲音嘅清晰度咧係比以前提高咗好多。另外佢亦都將今次嘅單元咧命名為 F-Core for 8K Sound，呢個單元咧都幾特別㗎，佢係完全冇用黏合劑去將振膜咧固定喺單元嘅外殼。因為研發人員就覺得黏合劑咧會影響到發聲嘅還原度啊。佢個單元咧用咗一個10mm 嘅鋁尾合金動圈單元啊，而單元嘅引線亦都花咗啲心思，用咗 CCAW 物料
中文就犀利啦，叫銅包鋁七包線啊，係咪有啲翹口呢？係一種好輕嘅鋁合金材料，咁都想象得到啦。單元用越輕嘅物料呢，佢嘅信態反應就越快，失真都會低啲，啲聲音呢就會明亮一啲。另外一個特別嘅賣點呢，就係佢冇用到無線耳機常見嘅 D 類放大，而係用咗 AB 類放大，亦都用咗 FIR 類波器校正時密。耳機由數碼解碼去到無線信號嘅過程咧，會較少失真。咁都唔係得個講字嘅，官方測試嘅數據都睇到，比起前作 ZE3000咧，ZE8000嘅聲音還原度真係高咗好多㗎。咁除咗靚聲之外咧，ZE8000今次都好強調 ANC 降噪嘅功能啦。兩隻機身咧合共有4個扭視 MEMS 嘅接收器咪。官方就話咧，一般嘅 ANC 喺抵消外界噪音嘅同時咧，都會輸出一啲耳壓感比較強嘅聲音啊。咁ZE8000喺運算上邊咧，就會做到比較自然嘅 ANC 降噪。好，基本嘅 spec 就講完啦。其實我哋都試用咗一段時間，咁依家咧就講下我哋詳細一啲嘅使用感受啦。咁ZE8000喺藍牙編碼上面咧就對應 SBC、AAC、aptX 同埋 aptX Adaptive 嘅。咁我哋試用咧都用咗兩部電話啦，分別係 iPhone 14 Pro 同埋用到 aptX Adaptive 嘅 Sony Xperia 5 Mark IV 嘅。咁無論係 iOS 定 Android 咧，都已經有 Philo Connect 呢個 app 咧，係可以對應到ZE8000嘅。咁入邊都有好多設定可以做啦，例如 ANC 降噪、EQ 同埋佢比較特別嘅 Volume Optimizer 同埋 8K3 Plus 嘅功能嘅。咁首先講 ANC 降噪方面啦，其實佢分咗4個程度嘅，分別有完整嘅 Noise Cancelling 啦，減低風聲嘅 Wind Cut 啦，可以聽到周圍嘅一啲聲嘅環境聲 Ambient Sound 啦，同埋完全聽到晒外邊嘅聲音嘅 Voice Full 啦。咁我自己試 ANC 第一樣嘢咧，就喺街上面戴咗耳機之後開 ANC 唔播歌嘅，因為我發覺唔播歌嘅時候咧，嗰個耳壓感係最強嘅。而ZE8000又真係做到降噪得嚟咧，都仍然有一個比較舒適自然嘅感覺，耳壓感唔算太強，而且開住 ANC 嚟聽歌嘅時候咧，感覺上亦都唔算話好大分別，同埋冇開 ANC。咁但係市面上其實已經有好多 ANC 表現唔錯嘅耳機啦，所以喺降噪上面咧，ZE8000又未俾到好大嘅驚喜我嘅。自己覺得呢對耳機最深刻嘅地方咧，就係佢嘅聽感表現啊。以動圈單元嘅耳機嚟講咧，佢算係做得相當乾淨嘅一對，真係好似官方所講咧，佢嘅聲音嘅分析力咧，會比其他嘅動圈單元嘅真無線耳機係高嘅，亦都比起之前嘅 Philo 耳機咧嘅表現亦都更加好。而ZE8000嗰種分析力咧，就未去到動鐵多單元耳機嗰種粒粒分明嘅程度，但反而咧佢仲保留到動圈單元高中低3頻嗰種過渡自然嘅感覺，成個音場同埋氛圍咧都係非常之突出㗎。咁我自己覺得咧，用嚟聽一啲比較行嘅 band sound啊，尤其係樂器比較多、比較複雜嘅日系搖滾音樂咧，係容易聽到ZE8000嘅特性㗎。之前用一啲動圈嘅真無線耳機咧嚟聽一啲比較複雜嘅搖滾樂，好多時都會覺得比較亂咗一啲㗎。但係ZE8000咧對唔同樂器嘅定位都做得好好。咁譬如話攞嚟試聽上年大熱嘅動畫《孤獨搖滾》嘅歌啦。咁題外話啦，我覺得呢套動畫嘅歌咧，用耳機嚟聽咧係非常之 fit 嘅，佢嘅編曲係做得好好啦，左右係會聽到兩支唔同吉他嘅聲啦。譬如話用ZE8000聽其中一首歌《若能化為星座》啦。兩支吉他聲左右聲道係夾得好好之外咧 ，bass 嘅聲音亦都係好分明嘅，同埋聽得出吉他嗰種彈弦嘅聲音嘅彈性，同埋聽 Nirvana 嘅呢隻經典大碟咧，好多時真無線耳機聽落都係會炒埋一碟㗎。用ZE8000嚟聽咧，就行得嚟都聽到個層次。低音部分咧，我自己都覺得夠力嘅，但係佢屬於彈得比較快嘅嗰一種低音嚟嘅，用嚟聽一啲 EDM 啊或者快歌咧，都可以做到收放好快嘅感覺俾你。但另一方面，可能就會有啲用家覺得佢嘅聲壓感啊，又或者低音下潛嗰個深度同埋伸延咧係差咗少少嘅。如果對我嚟講咧，我自己就會俾呢對ZE8000一個相當之高嘅分數嘅，因為我自己都係偏向中意動圈單元嘅用家啦。但有時
時又會覺得真無線耳機嘅動圈單元始終都係個分析力未夠好。如果你係中意動圈單元，又追求分析力，又中意聽一啲編曲比較複雜嘅band sound啊，又或者電子音樂嘅話咧，呢一對 ZE8000咧就相當之適合你嘅。咁對於中意校聲嘅朋友嚟講咧，佢嘅電話 app 亦都算幾好玩嘅，佢嘅 EQ 設定都算相當細節，可以有4個高中低音嘅頻段俾你調校啦。另外佢嗰4個嘅 channel 咧，亦都可以調校唔同嘅 hertz 嘅。另外咧，亦都可以開啟一個 8K 3 Plus 嘅模式。開咗之後咧，官方就話音訊嘅細節度係會有所提升，但係呢個用電量亦都會升高少少。咁可能我自己嘅耳仔都唔算係相當之靈敏啦，我覺得呢個 8K 模式就未算話帶嚟好大嘅分別嘅，但係本身佢唔開 8K 模式嘅聲效已經係相當之唔錯。呢一點個人比較欣賞嘅咧，就係呢一對 ZE8000有好嘅音樂表現，同時咧亦都有注重其他嘅細節功能啊，譬如佢有 IPX4 嘅生活防水啦，可以防到汗啊、防落雨都冇問題。你話佢係咪特別適合用嚟跑步呢？我自己覺得係可以嘅。我自己都算係比較容易跌無線耳機嘅用家嚟嘅，但係呢一對咧真係戴得相當之穩陣舒服。我自己都有真係帶過嚟跑步嘅，咁完全都冇話跌啊，甚至乎係算喺同類型嘅追求音質嘅耳機嚟講咧，佢真係算係戴得穩陣舒服嘅一對嚟。要數到比較明顯嘅缺點咧，就係可能佢嘅通話質素只係一般般啦。咁依家我用緊呢個 ZE8000就打俾同事啦。個通話質素如何啊？咁其實都身處喺一個房室附近，都幾多車。咁電量方面咧，連續播放時間係5個鐘啦，配合充電盒用咧，續航力可以去到15個鐘，都算係一般正常嘅使用時間啦，唔算特別長氣。咁呢一對 ZE8000咧就會喺2月3號正式發售㗎，售價係2380蚊。暫時試落咧，佢真係一對相當之高質素嘅無線耳機，亦都係我自己中意嘅聽感啦。對於一般用家嚟講咧，可能就咁睇佢嘅樣，會覺得佢係比較特別，甚至乎有啲古怪咁啊，就會考慮一下。但我自己咧就對佢嘅佩戴感嘅評價係相當之高嘅，所以有機會嘅話咧，大家不妨試下佢啦，係我近期相當之推薦嘅一對真無線耳機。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如果想睇我哋評測更加多唔同嘅產品咧，就記得訂閱 Gadget Gang 嘅 channel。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